經過 Jenny 介紹酵素消脂針之後，我決定今日親身去 VitalAge 接受治療。姑娘安排我諮詢醫生，佢先了解我想改善嘅位置、日常生活飲食，然後再向我詳細介紹酵素消脂針成分、效果同埋療程次數，解答我所有疑難。然後姑娘就帶我入出文房，治療前我需要填寫同意書，確保充分了解療程相關資訊，並同意接受療程目的、步驟、風險等，冇問題就簽名。姑娘好細心咁用軟尺幫我量度治療位置，記錄翻我治療前嘅 size， 仲幫我影低對比相，方便日後做對比。喺打針之前，姑娘先會喺我肚皮用濕棉花清潔，然後敷上麻膏。大概20分鐘之後，姑娘就會入嚟幫我抹走啲麻膏。醫生隨後亦都入嚟叫我做啲簡單嘅動作，分析我脂肪分布嘅位置，用白筆畫低邊啲位置係需要打針。醫生仲會即場喺我面前開針，消毒衛生過程做得充足，整個過程令我好安心。你高點啊？做緊嘅時候有咩感覺啊？針一落嚟嘅時候都有少少激激地嘅，但係都接受到嘅，我覺得係。咁我想象中咁辛苦嘅，同埋個過程都比我想象中快完成。咁就好啦。如果0至10級咧，你覺得有幾痛啊？我諗啊，應該都3、4級左右啦。冇 Athletic 咁辛苦嘅。咁完全可以接受喎。係啊。咁打藥水落去嘅時候，有冇話覺得熱啊、興啊，定係有冇啲咩吉嘅感覺咁樣㗎？都冇乜啊，可能好短暫有少少激激地，咁但係好短就冇㗎啦已經。好。